大家好，我係地球上一個怪怪地，有陣時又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，但係有陣時又想鼓勵下大家，鼓勵下自己嘅一個古怪的小朋友戴耀明，永遠都想做小朋友，永遠都唔想長大。我記得細細個，好細個幾歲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因為我住木屋區啊，幾歲嘅時候呢，就好中意成班啲小朋友啊，5歲、6歲、7歲就喺度玩下唱下歌啊，又模仿下嗰陣時 TVB 嗰啲劇集，因為嗰陣時 TVB 劇集好多人睇噶嘛，即係模仿緊啲劇集嗰啲角色。我記得我哋好中意扮阿鄭少秋嘅，咁我自己就好中意阿趙雅芝嘅，即係6、7歲咧就話嗰陣時又唔識啊，就想娶阿趙雅芝做老婆嘅嗰陣時，即係覺得趙雅芝好靚。咁同埋阿秋官咧，《倚天屠龍記》咧，張無忌啊嗰啲咧，即係就係我哋嘅偶像嚟嘅，係啊。第一次最深刻印象就係阿秋官同埋趙雅芝呢兩個角色，令到我即係覺得開始對電視嘅行業嘅演員有一個印象喺度。因為秋官後期做嗰啲天地男兒啊，好後期嗰啲，我都慶幸即係做 CID 跟住阿秋官去查案咯，即係都好開心啊！佢係好 nice 嘅一個明星嚟㗎，即係基本上阿仔乜乜乜嗱阿仔佢又好中意啲中藥啊啲嗱你要祛濕啊，你咪飲多啲啊咁即係嗰啲嘢咧。即係佢係一個好慈祥嘅大明星咯，俾我感覺係有陣時咧係即係佢好似真係爸爸咁樣，即係揞下你啊，僆仔咁，即係個感覺係好正嘅，好搞笑我覺得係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無奈嘅事情嚟嘅，因為其實個製作係即係大製作嚟嘅，又去即係我咁大仔第一次搭飛機去加拿大。就係呢個製作咯，咁啊戚其義先生嘅製作咁即係都好開心嘅，同阿張家輝啊，嗰時張家輝未係跳出嚟電影圈啦，咁同佢一齊做阿吳大維、李小龍啲 friend 嘅，咁啊大製作，咁啊但係即係呢個冇辦法嘅，嗰個慣性收視得幾點咧，咁變咗唔係咁多人睇到咯，係啊，我都諗住喂嗰套戲之後出街要整副太陽眼鏡啊，係啊，點知戴咗好耐都冇人留意到我，即係個感覺咧，即係咯。咁所以自己就如果要多人睇就冇辦法啦，係得 TVB 啫，你冇其他選擇咯。咁變咗咧，去到無線咧，我做啲位咧，可能初頭嘅時候仲差過喺亞視嘅。咁變咗就都做咗一段時間，10年8年，即係跟出跟入啊 CID 啊或者係古惑仔啊嗰啲做得最多咯，咁變咗就因為亞視冇少人啊嘛，即係佢會一出嚟班新人咧就已經係好重戲噶啦，即係起碼都做啲同黨啊有對白有戲啊啲嗰啲咁嘅角色咯，咁 TVB 因為人太多咧就要慢慢排下咁，我又冇後悔喎，冇後悔，因為我覺得就自己揀就其實去累積到今時今日30年啦。喺 TVB 咧，咁我覺得而家都累積咗，即係有啲人認識下出街啊，有時噏到下你個名啊，咁我覺得自己都冇乜後悔呢樣嘢。最深刻我諗係就係拍《鐵馬尋橋》嗰時咯，《鐵馬尋橋》嗰時啱我老豆過身嘅，啱我老豆過身咧，我仲拍緊《鐵馬尋橋》，咁啊變咗咁啱咧，阿添哥揾我，李添勝先生揾我做呢個角色咧，佢話喂。小明呢個咧就同你以前嗰啲戲啊一般嗰啲唔同嘅，好認真嘅，好悲哀嘅，好悲劇嘅。咁啊，你希望你做到啦，觀眾睇下你另外一面啦，唔好成日做啲沙滾嗰啲啊。咁就好多場都喊戲，咁啱我老豆又過身喎，咁變咗嗰段時間好容易喊咯。有陣時嗰場戲可能喊啦，咁又諗下老豆啲嘢咧就好容易喊啦，咁變咗係咯。但係呢個係令我最深刻印象咯，即係演員即係原來有嗰個情緒上嘅一啲輔助咧，原來係可以事半功倍嘅。咁當然呢個情緒輔助咧就唔係我想㗎啦，即係阿爸過身係嘛，即係咁。但係令我最深刻印象呢樣嘢咯，因為點講咧？成日聽啲演員講話跳唔翻出嚟㗎嘛，即係原來真係有呢樣嘢咯。即係嗰段時間嗰2個月咧，成日都喊咧，就變咗好似個人咧就變咗係嗰個人咁咯。咁你話
撈機翻屋企咧，唔知點解我硬係都好似厭厭悶悶嗰種感覺咁咯。即係你話喂，跟住啲 friend 可能揾你去 happy 啊飲酒啊，你又好似嗰段時間又好似又唔係好想嘅喎，即係好自虐嘅嗰個感覺係，你又好似好 enjoy，仲係嗰個灰灰地嗰個 moment 咁喎。啲人監生叫你出去飲酒啊，咁啊，即係睇下女仔啊，咁啊開開心心蘭桂坊啊，你硬係都好似唔能夠，就算置身於蘭桂坊你都唔能夠係嗰個蘭桂坊嘅 mood 咯，唔知點解嘅喎，即係原來真係有跳唔翻嗰種感覺咯。咁當然後來時間就可以慢慢搞掂咗咁咯。有唔同嘅時期咧，呢一行嗰個環境都唔同嘅，即係大家成日都講而家近呢1年半載唔係太好啦，環境即係電影電視啊咁樣。咁我覺得唔好嘅時候咧，就個心態係要調節下咯。係啊，即係好似而家我少咗電視拍啦，產量冇以前咁多啦。以前哇幾個廠完全係好似輪姦咁輪住你，咁但係而家即係少咗好多咧，你都要接受嗰個模式啊，因為嗰個公司啊嘅模式啊，製作嘅模式冇辦法啊，你要接受佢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同埋做呢行好得意嘅，拍戲做演員咧，即係其實你可以做到死為止嘅，即係只不過你嗰年係有10套戲拍，還是係得1套戲拍啫嘛。即係可能有啲人甚至乎幾年之後先至又拍翻戲啦，又揾人揾。所以我覺得呢行係基本上冇乜退休嘅年齡嘅，即係只不過你係多產與少產，你嗰年揾多錢定揾少錢咁。呢個又冇乜嘅喎，因為我覺得人生如戲嘅喎，我都係當演繹一個角色嘅人。只不過嗰啲食客啊嗰啲，你係唔係我哋公司嘅臨時演員咁解啫嘛？嗰啲食客嘅對白你係預計唔到佢會噏咩啊嘛？咁我都係覺得一個角色，因為其實一直以嚟都有想了解下呢一行嘅，想將來睇下自己有冇機會搞呢行，咁啊咪走入去即係了解咯。即係你要了解嗰樣嘢，就你要每一個崗位都要試下做下。咁我覺得冇問題啦。咁啊只不過即係可能啲人會見我哋成日覺得演員就應該係演員啦，突然間見到個演員可能喺個油站度入油就係咪拍緊戲啊咁啊？咁其實我覺得冇乜問題啊，即係因為大家都知啦，即係而家尤其是1、2年有講翻啦，呢1、2年係咪每一個演員都好富足咧，好夠使咧？就算主角同唔主角係咪？即係坦白講就真係唔係咯，即係好多主角都未必係好多戲開，即係就電影又係咁樣，電視都係咁，咁所以就大家都明白㗎啦，即係係咯，即係揾啲第二啲嘢，大家即係叫做好似試下第二啲嘢啦嗰樣嘢，但係我喺我眼中冇分高與低級嘅嗰個工作，即係我覺得自己喜歡嘅就 OK 咯。